Hello， 大家好啊 ！Ivan 帶你玩啊！今日 Ivan 闊年1年之後嚟到香港啦，而家準備搭車去尖沙咀啦。如果有去香港旅程有興趣，請關注我啦。主要都係會用廣東話嘅，因為第一擺試下用呢個短視頻嘅方式分享啊。YouTube 嘅話就長片就冇咩時間剪啦，睇下效果會點啊！我準備搭 A21去尖沙咀，我嚟睇下香港嘅巴士站。今日嘅天氣都唔錯啊！今晚香港嘅天氣有啲涼啊，19度，好涼爽，亦都唔需要着得太厚啊。香港嘅酒店就出名細噶啦。去到尖沙咀帶大家睇下我嘅酒店究竟係點啊！我哋坐呢個 A21啦，就有巴士，有架俾你擠行李啊！陸續好多人上車。我哋到咗啦，尖沙咀金馬倫道啊！而家我哋要揾我哋嘅酒店啊！第一次嚟香港啊，真係好多人人來人往啊！企多一陣喺度都覺得阻住條街啊！呢度啲人好急好繁忙啊！我哋去揾我哋嘅酒店先啦。我哋嚟到啦，就喺呢個大廈入邊，係一間賓館嚟嘅。唔知咩大廈啊，唔識講係咁。哇！一入個電梯度感受到個香港嘅勢啊！呢個好復古嘅電梯啊！即係好似港劇入邊嘅電梯啊，7樓啊！呢間美雅旅館啊，我哋到啦。哇！一眼睇晒啦，香港嘅賓館，細細地一張床，有窗啦，有廁所，普普通通啦，瞓覺嘅話可以啦。嚟到香港第一餐，我哋決定嚟食大快活啊！香港人嘅飯堂啊，聽講佢食物平靚正，我入去睇下有咩好食啊！去香港第一餐肯定要食盡去，呢個係餐蛋麵，呢個係三寶飯、雞翼、叉燒，仲有一個係乜嘢？呢個唔知係咩嚟㗎？有糯米飯、碗仔翅、港式奶茶，試一試個港式奶茶先。港式奶茶正宗嗰樣唔一樣啊，同我喺馬來西亞飲嗰啲唔一樣啊，比較滑咧，茶味都唔一樣咧。仲有呢個餐蛋麵，我準備開餐。坐咗成日機啊，試一試先，餐蛋麵。哇！呢隻叉燒超級貴啊，係咪你哋港式叉燒係專登做咁貴啊？又肥又厚咧。大快活就食咗7、7、8、8啦！呢個碗仔翅就係真係一般啦，好大陣醬油味，而且冇咩料，不過係10蚊港幣啫啦，我要求太高啦。就呢個腸就係一般，呢個叉燒就係超級肥啊！我就真係食唔慣啦，食唔落啊，好滯啊！不過你坐喺前邊呢個位置咧，嗰度街上熱鬧啦。呢度就係彌敦道啦。睇下，俾大家睇下有咩好食咧。大多數係套餐，港式小食。呢度係啊，啱啱就食完咗呢間大快活啦。真係有啲失望，香港第一餐食落去。配藥食物都係好一般啦，不過價錢又真係平啦，食咗咁多嘢都係百零蚊港幣啫啦。期待等陣可以食到更加多美食啦。我唔知係咪香港嘅食物係咁嘅味道啦，唔係好適合我啦呢一間餐廳嘅食物。
但係我睇到好多本地人喺度食㗎。喺香港你都好多分行話呢間係叫做大快活。而家我喺呢個彌敦道啊，一路行，睇有咩行咧？喺度直行，應該係在星光大道維多利亞港，我哋過去參觀下。